好受呢啲影響。但係有時咧，你又會好興嘅，你睇到你明？唔係啊，我星期三咪睇到咯，火都滾埋。我就費事話俾你聽，有人話你係曾蔭權嘅聖奴啊！真係嗰個契弟叫莫劍元，蘋果日報嘅高級記者。因為我唔復佢電話啊嘛，因為佢以前有啲人問我，你明唔明？我拒絕呢個契弟，我就一定會揾阿鄭明仁，我話俾你聽，揾阿林平衡。係嘛？揾佢哋嗰啲上層，我問佢，甚至乎有機會我問阿董橋。唔係啊，即係可能我喺有啲場合咧，我呼籲啲市民唔好買蘋果啊嘛，所以就出呢啲咁嘅橫手啦，唔知係咪？係嘛？我哋冇乜所謂啊！兵來將擋，水來土掩，係嘛？嗱，我哋又講下另外一個問題，即係唔係一間話我哋即係喺個我哋嘅節目裏邊成日喺度即係抬舉呢啲咁嘅，即係好彩仲有公民黨啊！即係我哋唔會抬舉佢嘅嗱，佢係我哋對手嚟嘅吓，即係好似阿牛咁樣。你陳太上一次嘅補選，成個東區就係我哋社民連阿牛加班幫你拉票。今次阿牛有份去選舉，你陳太會唔會去幫阿牛站台？有冇問過阿牛一聲咧？冇，係嘛？呢啲咁嘅即係老實講，係咪？喂，你即係忘恩負義。唔係噶嘛，佢哋個思維。喂，你問一聲都好啊。佢哋個思維模式唔係咁嘅，問一句都好啊，係咪？冇噶嘛。佢哋完全唔會覺得係忘恩負義，佢覺得咧上一次係你哋嗌我出嚟選，我哋冇嗌佢。我出嚟選咧係因為你哋要求，我出嚟選係幫咗你哋民主派，所以喺佢個思維模式咧，即係冇任何因為你哋幫佢選咧而有所咁嘅感恩嘅，完全冇。但係我哋都冇所謂。我哋係覺得對甘乃威對民主黨咧，即係好離譜咯。你上次選舉全部嗰啲裝腳機器，全部都係民主黨噶嘛？你公民黨有叉機器啊？有咩選舉機器啊？喂，如果你一個政黨仍然係靠知名度，靠呢個即係靠搞形象，靠報紙靠一張機關報幫你去助選嘅，跟住然後即係陳淑莊知名度咁高，跟住就喂攞緊個位啊咁，喂完全係靠呢啲嘅，咁有咩用啊？係嘛？咁好啦，邊個喺地區工作啊？邊個仲會喺地區工作啊？咁所以民主派越做越失望咯。好啊，係咪啲地區上即係啲即係所以黎志強出嚟選咧都唔係冇理由嘅。佢覺得佢做咗地區10幾年，成20年嘅都差唔多，默默耕耘啊！上一次民主黨出嚟選咧，04年嗰次咧佢就排第3，爭1009票。唔係嗰陣時佢冇諗住會贏嘅，佢諗住都係做莊腳咧，擺第3咧，都係希望幫馬田贏到嘅啫咁，完全冇問成果嘅。係嘛？做咗咁多年，完全冇機會即係蒲出嚟。唔係而家民主黨嗰啲地區嗰啲即係裝腳咧會寒心啊！你知唔知啊？喂，大佬，當時幫你打生打死，你已經叫甘乃威讓咗俾阿太去選噶啦。本嚟嗰個位甘乃威去選，係嘛？嗰邊揾個鍾樹根，係嘛？或者就算你嗰邊揾翻葉劉淑儀啊，甘乃威都係咪100%都未必輸噶。啱，如果大家齊心嘅話，唔係你要讓，係嘛？你要讓，好啦，今次佢係行過嗰邊幫佢撐。高姿態瞓身去幫公民黨助選，係咪呢個老太婆？係嘛？你哋呢班咁嘅民主黨，我哋冇所謂，我哋丐幫不嬲同佢都唔係好妥嘅咧，冇乜所謂。我哋嗰次係兩害相權取其輕，要揼瓜呢個葉劉淑儀，咁我哋先至去咩啫？啱唔啱？我哋即係遵守個遊戲規則，因為有份參加初選，阿盧永樂輸咗，跟住我哋就即係有義務，咁然後東區我哋最光明正大嘅，啱唔啱先？我哋係即係最光明磊落啊！所以阿牛就走去助選，啱嘛？就係咁啫嘛。係嘛？喂，而家你係我對手，係嘛？你係幫我對家仔去搞我。有啲人成日話民主派要團結，你老味團結係你講嘅，啱唔啱先？喂，我哋跟住插我哋就插到真係。咪就係成日話要團結，最戇居嗰個叫劉慧卿，唔好互相攻擊，佢俾人搞啦。我話俾你聽，劉慧卿最快俾人搞啦，跟住就話即係其他喺地區裏面已經話喂，劉慧卿你夠票啦，你唔該你支持另外一個政黨。所以卿姐又好戇居嘅。我話俾你聽，好直嘅卿姐好直，好戇居啊！直情係一個人，啱唔啱？冇互相攻擊，冇機心嘅。喂，大佬，互相攻擊係點樣嚟啊？大佬，我冇攻擊你啊，先撩者賤，打死無冤啊！啱唔啱啊？咩叫互相攻擊？跟住咧就仲好笑啊！有啲咁嘅理論噶，你攻擊公民黨，你即係幫共產黨喎。佢老味真係咁都得噶，你明唔明啊？你打擊民主派啊，咁益咗邊個啊？益咗老共咯。話我哋喺6·4問題便宜行事，正仆街嚟嘅，又係呢個公民黨嘅論壇度，你明唔明啊？唔知佢噏乜春真係。喂，邊個國家領導人？喂，講其他嘢，唔好再講公民黨。唉，講起嚟真係啊，唔係㗎，而家幾萬人 download 嘅，唱衰佢都好嘅。好嗱，我哋咧其實我想講一個問題嘅，就係呢個曾蔭權即係跌到咁，你即係喂整咗個紓困措施出嚟，都54.5，點搞啊？嗱，整個問題就係嗰個僵化官僚嘅思維模式。你睇翻佢成個嗰個嘅所謂即係利民紓困咧，
佢整個推行咧，都係用行政方便嘅態度去睇問題嘅。啊，點樣去做？最明顯就係呢一個嘅外傭稅。嗱，如果佢個外傭稅個做法唔係純粹係因為要用官僚思維模式去做咧，係用市民嘅需要嚟做咧，嗰個歡迎程度係兩回事嚟嘅。點解我講佢係太過分官僚咧？因為佢要用呢一個措施咧，係最唔使啲部門做嘢，又唔使修改條例，又唔使呢個嘅即係行政上呢個特別又要加班又要成。總之你係8月1號之後呢一個嘅有呢一個外傭嚟咧，你就有嗰個稅務豁免。嗱，你咁做係咪行政方便咧？但係啲市民憤怒同埋唔滿意噶嘛？哇！我哋等成年幾2年日後至可以攞到嗰個嘅稅務豁免，點解你而家唔可以退翻俾我啊？如果政府唔係用官僚態度去睇問題，用即係方便市民去睇問題嘅咧，就即刻可以退翻嗰個嘅稅務咧，啲市民未歡迎。唔係，我上次都有講啦，有25萬個外傭僱主。如果你而家計下數，喺8月1號開始簽約，話而家7月準備簽約嗰啲，褪到8月1號嚟，即係接受，即係受呢個2年，即係免呢個外傭稅嘅呢個，即係呢一種咁嘅即係好處嘅人有幾多啊？係嘛？仲有你要製造外傭同埋個僱主嘅矛盾啊嘛？你而家大家都好清楚，呢個外傭稅其實係剝削啲工人嘅，你知唔知啊？係工人減人工。你做外傭稅噶嘛？你明唔明啊？呢個當年係有咁嘅，當年就係為咗即係共付時間，咁走咗去剝削嗰啲外傭啫嘛。其實講句難聽啲，而家你咪應該分翻一半俾啲外傭啊，係嘛？但係你而家咪做咗個外傭同個僱主之間個矛盾啊，佢去做嘢咪做得好唔舒服啊？啱唔啱啊？呢啲錢所謂呢個所謂再培訓徵收費，俗稱外傭稅，當年係愛嚟，因為即係嗰個經濟好差，你明唔明啊？咁又唔想喺個中產階級身上度即係剝削佢，係剝削嗰啲外傭嘅哥哥仔。你要記得翻，而家講到好似咧就係話俾翻啲中產階級係佢哋蝕底。喂，我話講啊，應該分一半俾啲外傭添。嗱，呢個此其一，你造成個外傭同個僱主之間嘅一個矛盾。第二咧就頭先大嚿所講，你便宜行事，但係就產生好多問題，係嘛？譬如我老婆就問啦，佢啱啱換咗個工人，冇錢攞。冇俾咗錢咧，錢啊冇得攞翻啦。佢最使規矩噶，要俾咗佢先俾半年啊，俾咗2400啊，跟住問我喂有冇得回水？我回條毛啊，係嘛？冇得回。有啲人一俾晒9600嘅，係有啲人費事麻煩，我2年個合約我俾9600，咁啊真係嘔血，又冇得回，真係嘔血啦。咁所以咧嗱，即係你成20萬20萬呢個嘅，即係有呢個外傭，20幾萬嘅外傭。咁就差唔多，可能有一半係過去嗰2-3個月，即係有可能有20-30%過去嗰